哇！啲嘢好緊張走出嚟喎，見同嗰啲差講，啲人啲死晒啊！咁，差佬為咗驚呢個門羅薩竟然喺角湖喎，你睇下佢幾樣衰，之後要入嚟同門羅薩談判啦，你有咩要求啊？門羅薩話我要復職啊，唔答應啊，走啊走啊，我要開槍啊！你開槍？哇！門多頭亂死啦！之後菲律賓差佬又要嚟努力係咁過下門喎，過門啦，過門啦！哇！煙霧彈啊！哇！哇！哇！差佬入嚟啦！差佬入嚟啦！佢殺門多殺！佢殺門多殺！殺啦！啊！死咗啊！殺啊！門多殺死咗啊！你睇下佢！哇！好嘅。啊 Hello！哇！菲律賓差佬追擊門多殺！哇！死咗啦！啊！死咗啦！我身為總統，梗係要喺度講下嘢啦。就係因為你哋班香港記者喺度阻住晒我哋菲律賓警察做嘢，太唔應該啦！你射啊，得 OK。以死謝罪，菲律賓警察忍唔住佢自己咁廢柴之後叫樓死啊！